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啦，近幾年嘅無線咪嘅發展咧，亦都好快啊，好急速啊，好多唔同嘅廠商咧推出佢哋嘅無線咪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咧，其實都係我近年嚟咧收到嘅無線咪入邊咧，其中一個咧有用心嘅一個即係型號啊！即係點解咧？就係咧，即係我哋今日講咧，就係呢個Saramonic嘅 Air。咁點解就話呢個市場上而家咁多嘅無線咪，點解特登咧都要咧講下呢隻 Air 咧？咁佢其中有啲功能咧，我係非常之啱用。當然啦，即係未必真係個個都話好啱用嘅。咁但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記得睇埋落去。喺開始片前嘅 lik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有咩即係嗰條片啦、嗰啲產品啦，想加意見啦或者俾意見啦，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咁啊，最近啦，即係收到呢隻 Air 嘅咪啦，咁啊覺得即係其實都係而家市場上咧越嚟越多係呢啲類型咧，即係好輕好細啦嘅咪啦。咁我哋點樣去揀我哋嘅咪咧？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有啲山寨咪又話百幾200蚊啊，又話有一套啊，咁啊，然後即係冇牌子啊，咁得唔得咧？咁啊〜聲啊，梗係會有啦。咁但係其實最主要我哋嘅揀咪嘅時候，其實講真，一套好嘅咪咧，即係有排用。講真嘅，咁所以咧，其實大家揀咪嘅時候都要小心啲。咁當然啦，即係今日呢套咪咧，其實有幾個功能咧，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咁先同大家講一講個 spec 先啦。咁呢條 Air 咧最遠接收距離就300米，Hertz 咧就係20 Hertz 到去20K Hertz 嘅，支援24 bit 啦。咁另外聲係120 dB 啦，latency係25 ms。咁內置咗6mm 大嘅 condenser 咪嘅，咁另外咪 in 嗰度咧，咁啊同大家一陣都會睇啦，一個 TS9 嘅接位嚟嘅，就唔係3.5mm。咁大家咧即係嗰個 keep 咪咧，如果要加咧，就要用翻佢專用嗰隻啦。咁另外 noise cancelling 咧就係有3隻選擇嘅 ，strong、light 同埋 off 嘅。咁另外電量咧就可以用到10個鐘啦。咁另外 receiver 咧就可以用到6.5個鐘頭嘅。個 transmitter 即係個咪嗰邊咧就係重11克嘅啫。咁呢個充電盒咧由 Type C 嘅充電啦，咁啊另外金屬嘅設計，另外有個窗口咧可以俾大家睇到咧入邊嘅配件啦同埋咪嘅。咁打開嚟講咧，其實入邊咧都有 A、B 兩隻咪啦，咁亦都有個接收啦。咁佢隻咪咧就非常之輕啦，頭先睇 spec 都知道啊，25克嘅啫。咁亦個後面咧都係支援磁吸設計嘅。咁另外咧都會跟翻個毛毛咧俾大家啦，防風用啦。咁啊大家有風嘅戶外地方咧都可以用翻個毛毛嘅。咁兩隻咪都有跟啦。咁重點嚟啊，就係咧呢隻 Air 係可以加外置嘅 keep 咪嘅，咁但係咧就係一個專用接口啦，所以大家如果有需要咧，先至買呢個 keep 咪啦。咁啊，另外咧佢入邊咧都有內置一個嘅咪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冇需要 keep 咪嘅話咧，亦都可以直接使用嘅。咁接收器上面有個 mon 仔啦，咁啊，但係咧如果太大太陽嘅話咧，會有啲辛苦嘅睇得，咁大家要留意翻啦。咁始終不過呢個價位都差唔多啦。咁另外咧佢有2個接口啦，就係一個啊就係輸出啦拉 out 啦，另外一個就係 headphone out 嘅，咁啊2個接口都可以用得啦。咁另外一個 Type C 嘅接口咧，俾大家充電用嘅，咁亦都可以咧，即係你唔靠嗰個充電盒咧，亦都可以靠翻嗰個 USB-C 嘅。咁後面呢個連接口啦，咁就可以啊，即係俾大家轉翻 Type C 啦，甚至乎大家如果用 Sony 嘅話咧，就可以用翻 adapter， 就可以用到 MI 嗰個系統嘅。當然啦，除咗 Type C 啦，或者係 MI 連接咧，都可以用翻3.5mm 嘅。咁 Type C 咧就可以直接插翻落嚟 iPhone 嘅電話啦，Type C 嘅電話咧就可以直接用得噶啦。咁啊唔使另外再設置嘅。咁其實大家睇到 spec 咧，其實咧呢套嘢咧其實真係唔差嘅。咁啊功能上唔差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好緊要咧，大家會睇到咧頭先介紹咧就有個 port 位咧，就俾大家加3.5嘅咪嘅。咁其實最好一樣嘢咧就係咧佢係唯一一隻，應該我暫時所知啦，又要細又要可以加到咧，即係外置嘅 keep 咪咧，即係佢應該係唯一一隻啦。即係如果大家有其他係可以嘅話咧，歡迎下面留言咯。但係咧，起碼佢呢隻咧就係可以加到個 keep 咪，同埋呢個 keep 咪咧都係做咗個大振幕啦，咁變咗大家個聲音咧會相對地厚啲啦。咁尤其是大家訪問做人聲嘅時候咧，都希望個中頻啦，即係人聲嘅頻率咧會比較多啲。咁所以咧佢嘅設計咧都係咧 for 大家人聲嘅訪問用嘅。咁啊同大家會試下啦。咁啊另外咧就係佢個 port 位咧都係利用咗啊一個咁細嘅 port 位啦。原本其實呢啲 port 位咧用喺天線上面嘅，咁佢利用咗一啲指壓嘅改裝咧，令到可以做 keep 咪啊，變咗就唔使影響咗咧個收音咪個體積，亦都可以加到外置嘅 keep 咪。咁呢件事咧都係聰明嘅做法嚟嘅。
咁變咗咧就大家唔使咧就用嗰啲細咪嘅時候咧，就淨係咧就可以咁樣外置個咪喺出面，咁亦都可以咧用翻咧個 Cube 咪咧，亦都可以嘅，即係擺翻收翻埋，咁啊整翻個 Cube 咪，咁相對地有啲人就會中意，即係譬如例如大家可能做一啲訪問啦，又或者自己拍嘢咧，唔想成個咪咁突晒出嚟咧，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咧，即係雖然我而家拍緊自己 YouTube 啦，咁但係突晒出嚟，有陣時有啲人唔中意，有啲人就 OK 嘅，咁所以咧起碼叫住有多個選擇俾大家。咁如果大家聽到咧，就係開咗抗噪之下嘅聲音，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咁而家就係刪咗抗噪嘅聲音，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咁而家就係用緊佢內置個咪啦，咁跟住就會用個咪同大家試下個聲嘅。咁而家就聽一聽個聲先啦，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咁而家咧就係換咗咧個 Cube 咪嘅聲啦，咁啊啱啱插咗落去啦，咁大家可以聽下咧個聲音嘅分別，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咁我哋可以聽埋咧加咗 Cube 咪之後咧刪埋抗噪嘅聲音，聽聽個聲音嘅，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咁另外笑啊，咁都唔算缺點嘅，不過咧如果你裝啲毛毛落去嘅時候咧，有機會閂埋嘅時候會夾到啲毛毛嘅。咁啊，唔知大家覺得咧呢套咪係點樣啦？因為其實近年嚟咧好多細咪咧其實都冇咗啊，即係一個加 Cube 咪嘅功能啊。咁呢個亦都令到我咧就比較頭痛嘅，因為其實我除咗拍 YouTube 之外，其實好多都係需要拍攝啦，又或者係一啲即係又唔係話大型，即係冇收音師嘅時候咧，即係可能要自己收啦，或者係呢啲 camman 幫你收啦。咁其實一啲Cube 咪咧係好緊要嘅。咁有陣時就係話咧，啲大型嘅咪咧，我亦都唔係好方便上咧，因為可能好急啦，又或者可能有啲女士咧，即係佢啲裙咧比較上一啲細咪會方便啲。但係有陣時咧又想要 keep 翻 Cube 咪啦，因為唔使咁大粒鉗出嚟嘛，即係費事即係好似同人哋賣廣告咁。你如果大家見到有啲嘅片咧，即係成大嚿嘅咪夾出嚟咁。當然啦，即係你可以接受嘅，但係問題即係當然我哋可以選擇用翻啲細咪嘅時候，或者你嗰個好認真嗰樣嘢，咁你用翻個 Cube 咪有得揀啊嘛。咁唔知大家覺得呢個產品點啦？亦都幫唔幫到大家呢個設計？我自己覺得咧就好中意啦。咁唔知你中唔中意啦？咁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咁同埋提提大家，咁嚟緊禮拜六咧，咁就有個咧上 Monic 嘅 K9 嘅分享會嘅活動。除咗我之外，仲有2位勁量級嘅嘉賓咧一齊去分享，仲會有獎品抽添啊！咁到時咧，大家咧就可以咧，其實應該話而家即刻可以睇呢個 QR code 上面咧入去登記咧，即係參加呢個活動。咁記得咧就要登記，然後咧就有獎抽。咁記得咧即係有興趣就嚟睇下啦。咁亦都希望到時就見到大家嘅。咁今日就分享咗咁多先。咁我下一次再揾更加多新嘅產品同大家分享啦。咁仲有記得提多次咧，就係係啦。呢個 QR code 星期六嘅分享會咧，大家可以去聽下。就算係唔係聽我啦，有另外一個兩個好勁嘅嘉賓咧，大家都可以去聽下嘅。咁到時我哋就喺嗰度見啦，拜拜。